歡迎光臨斯文茶餐廳。靚仔想食啲咩啊？我要凍檸茶走茶、西多士加葱同埋蝦仁炒蛋多牛肉啊！嚇！歡迎收聽斯文茶餐廳，我係 Chilton， 我係 Gentleman。今日係我哋斯文茶餐廳嘅處女首播喎。Gentleman，你嘅心情如何啊？有冇高潮迭起、欲仙欲死啊？你黐孖筋。Gentleman，你記唔記得以前高中嘅時候呢，有一出電影叫做《內衣少女》，係 Stephy 鄧麗欣主演嘅，裏邊有一句好經典嘅台詞係話：你淨係知道我嘅底褲喺邊，但係永遠都唔知我嘅底線喺邊。冇啊，就睇過初期初幾？哇，好熟喎！係咪任達華同阿 sa 蔡卓妍嗰出啊？係啊，滿腦子都係任達華點樣去鹹濕啊蔡卓妍啊。哦，咁你睇嗰陣時咧，你係將自己代入去任達華嘅呢個角色咧，定係代入去蔡卓妍？你睇嗰陣時咧，係代入去任黐孖筋。Hold on, let me take a breath。Gentleman，你喺睇初幾嘅時候咧，你係將自己代入任達華呢個角色咧，定係代入蔡卓妍呢個角色咧？我覺得我代入咗佢阿媽嘅角色喎。咁佢阿媽個角色，即係佢阿媽喺呢個電影裏邊嘅戲份啊，或者故事背景係點㗎？我唔係好記得啦，但係我記得阿孫佳君咧，即係佢阿媽咧，佢好似封唇封得有少少過咗頭啊。嗱，呢個係 Gentleman 嘅個人意見啦，唔關我事㗎，我從來冇講過啊。Anyway 啦，咁我哋今日要講嘅呢，點解我會講阿鄧麗欣主演嗰個內衣少女其中嗰個台詞呢？因為我哋要講嘅係有關於底線，特別係感情入邊嘅底線嘅問題。咁聽講 Gentleman 有個故事同我哋分享喎，你可唔可以介紹下裏邊有幾個主要嘅角色啊，同埋俾個名佢哋呢？故事嘅女主角咧係叫阿花啦，咁男主角就係一個泰國嘅男仔，我哋簡稱佢為泰仔，主要就係圍繞阿花同阿泰仔嘅故事啦。阿花係一個講普通話嘅人，仲有一個阿明，阿明係喺呢個故事之中起到一個重要嘅角色。話說阿花咧同阿泰仔咧就係一個曖昧嘅階段，咁佢哋平時有好多啲 test 嘅來往啊，得閒會出嚟參加共同朋友嘅 party 啊咁樣啦，進展都唔錯嘅。據你所知呢，阿花同泰仔嘅曖昧程度去到邊呢？係淨係停留於 testing 同埋去共同朋友 party， 定係話佢哋會單獨出嚟約會㗎？好似未試過單獨約會，但係好似嗰種愛情準備萌芽嘅階段呢，唔知各位有冇經歷過啦？明白。好，請繼續。其實佢哋都幾有機會可以發展成為一對情侶嘅，但係呢，阿泰仔俾人感覺呢就係嗰啲又靚仔啦，但係有少少渣渣地嘅男仔嚟嘅，冇乜安全感咁樣啦。咁阿花呢，就係一個幾識打扮嘅女仔，生得幾標緻，身材又幾好，本性係比較稍為純良少少啦。泰仔咧就喺一間 bar 做 bartender， 咁有一日咧，阿泰仔同阿花講，佢可能請幾日假，因為佢咧要去一個地方旅遊。跟住阿花咧就當時都唔係好為意，就以為佢真係去旅行。然後後尾咧，佢喺間 bar 度咧就聽到另外一個共同朋友，呢個朋友就係阿明啦。哦，阿明終於出場啦！阿明咧就係佢哋嘅共同朋友，係識阿泰仔先嘅，之後先再識到阿花。跟住阿明咧就同阿花講，阿泰仔咧其實係同佢嘅 ex 去 camping。哇！咁呢個阿明都幾八卦噶喎。係啊，其實聽到呢度咧，我會覺得阿明有少少奇怪咯，因為首先阿明係阿泰仔嘅 friend 嚟噶嘛，咁點解佢無啦啦要講呢啲嘢咧？好似有少少出賣佢朋友咁咯。除非咧，我覺得啦，阿明係咪都係想追阿花，所以先想搞佢哋呢？居心叵測呢個人。咁跟住呢，咁阿花聽到呢，其實係好愕然嘅，因為佢估唔到泰仔居然仲有同佢個 ex 有來往，而且仲要係一去就去到 camping， 咁刺激啊！哇，男女孤男寡女，乾柴烈火。雖然唔知道具體係幾多人，但係都好曖昧啫，同你個 ex 去 camping 係咪先？咁啊係。咁跟住呢，阿花聽到呢個呢，佢即刻就發咗一條 message 俾泰仔喎，佢同阿泰仔講：如果你同你個 ex 又繼續 hang out 嘅話呢，咁就唔好再同佢聯繫啦。
哇！咁如果太仔真係好中意阿花嘅話，佢睇到呢條信息嘅，肯定諗辦法補救啦。但係咧，太仔咧居然就冇覆佢 message。咁睇嚟太仔都唔係好中意阿花啫喎。然後呢個時候咧，我會覺得咧太仔可能詐假意扮冇收到 message，我估嘅啫。但係我自己聽嚟呢，我覺得太仔可能真係唔係好中意阿花咯。我會覺得佢係有少少渣男嘅心理咯。咁跟住呢，故事嘅發展如何啊？咁阿花梗係好嬲啦，嬲咗幾日之後呢，阿太仔就覆咗佢 message 喎。哦，即係話幾日之後，太仔先覆阿花 message，即係有好幾日阿花完全係得唔到太仔嘅消息。係啊，太仔完全消失咗。我諗佢呢段時間可能喺 camping 之中。咁等到佢翻嚟之後呢，佢就覆咗阿花嘅一條 message。佢就話：唔好意思啊，你係咪發個 message 俾我啊？我信號唔好啊，收唔到啊。吓？喂，呢度有兩大疑點喎。第一，如果信號真係差到收唔到，佢點知道阿花發個信息俾佢呢？第二，如果信號唔好，當你個電話一接收到信號，所有未到達你手機嘅信息都應該按照道理嚟講，應該會即時喺你手機度出現㗎。係啊，正常嚟講，你就算係冇信號嘅話，你之後都會一有信號嘅時候就會收到你之前嘅 message 噶嘛。我相信大家都有呢個 experience，或者大家都會有呢個常識咯。呢個真係好容易理解啫嘛。太仔想講大話都講得好啲啦。所以成件事就好假咯。所以其實阿花都覺得佢好假啦，就唔係好想理佢嘅。斬纜啦。但係表面上呢，佢又唔想抹面，所以表面上都係大家仲係 friend 嚟嘅。佢心裏面呢，就已經覺得要同呢個人唔會有啲咩發展嘅機會。哦，即係冇晒可能性啦。但係呢，我覺得聽落嚟呢，其實佢哋淨係曖昧，阿花同太仔淨係曖昧當中啫嘛。其實太仔或者阿花佢哋都有自由去想做佢哋嘅事，都唔需要同對方交代㗎。係，但係如果你係真係好想追一個女仔嘅話，你突然間俾人揭穿你同你嘅 ex 去旅遊嘅話，仲要係 camping 嘅話，我覺得呢個係好冇誠信啫。我覺得其實係太仔冇好誠實咁話俾阿花發生咩事咯，所以我一開始就話其實太仔其實可能唔係好中意阿花，因為如果佢唔係好中意阿花嘅話，佢其實都唔需要話要好誠實對乜都講晒俾阿花聽。Anyway 啦，咁你覺得阿花嘅底線喺邊呢？阿太仔嘅 X 就係佢底線，我覺得係大多數女仔嘅底線啩。如果你個現任同你個 X 仲有啲咩聯繫嘅話呢，我覺得真係大咩咯。但係而家個問題個故事就係話，佢哋只不過曖昧，佢哋冇確立關係嘛。係，所以雙方都有自由嘅，所以呢啲唔需要講得太明，你就慢慢漸行漸遠就得噶啦。咁但係你又講到太仔咁吸引啦，咁阿花其實會唔會有啲後悔呢？據你所知？如果你係潔身自愛嘅話，咁我覺得你唔需要再同佢有啲咩發展落去咯。但係如果你想玩玩下，甚至乎係 one night stand 啊，咁 OK 冇問題。哇！你用咗一個詞係非常之有趣嘅喎，你話潔身自愛，即係其實你覺得如果阿花冇底線，繼續同太仔曖昧啊、眉來眼去啊、你來我往啊、暗送秋波嘅話，佢就冇底線啦，係嘛？都有嘅，睇下你自己條底線去到邊啦。如果你覺得 one night stand 都唔係你嘅底線嚟嘅話呢，咁你可以繼續落去嘅。咁啊係，每個人嘅選擇都唔一樣。係啊，我覺得阿花喺呢個故事裏邊做得好好，就係佢知道自己底線就係喺佢哋愛情仲未發展嘅時候，及時斬纜。有時底線啲嘢呢，要睇下對方係啲咩人。如果對方係啲你覺得值得為佢拉低你嘅底線嘅話呢，或者有唔同一個故事咧。其實每個人個底線都唔一樣嘅。我知道你仲有一個關於底線嘅故事要同我哋分享喎。係啊，嗰個係一個好 juicy 嘅古仔嚟㗎，佢係同性工作者有關嘅一個故事。哇，係咪你身邊嘅真實故事嚟㗎？J 頭文頭先咪講咗喺身邊嘅真實故事咯，你有冇聽㗎？我冇，可唔可以再講多啲俾我哋聽啊？呢個故事係咪發生喺紐西蘭㗎？係啊，發生喺紐西蘭㗎，但我唔講咁多啦，下集再話俾你聽啦。咁好啦，歡迎大家收聽第一集嘅斯文茶餐廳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我係 Chilton，我係 J 頭文，拜拜。